WhatsApp 有好多信息、圖片、文字、video， 甚至一啲附件。咁你會發覺喺個群組裏面咧，好海量嘅呢啲咁嘅信息嘅時候咧，但係又冇辦法直接食到落你哋嘅 system 裏面咧，咁點樣算呢？雖然坊間好多 AI 可以幫到你，但係未必入到落你嘅公司嘅 system 裏面。咁你就需要我哋 ECST 嘅 ERP system， 我哋已經 synchronize 咗所有嘅 WhatsApp 啦，咁甚至加入咗一啲嘅 AI 嘅工具咧，可以幫你識別一啲會計經常遇到嘅一啲嘅收款文件啦，有啲嘅合約嘅圖片啊，甚至客人打訂過嚟嘅一啲 receipt 啊，咁喺工程上面嘅時候咧，會有一啲 before after 嘅圖片等等嘅嘢咧，都會入咗落唔同嘅群組。咁我哋有個新嘅功能咧，就係可以喺後台篤幾粒掣，就直接 debit 同 credit 入咗落你個 bank 裏面啦。咁另外直接喺個 project 裏面咧 show 晒唔同嘅圖片。咁喺我哋嘅 system 裏面咧，咁就依度咧有個通訊嘅一個功能啦。咁我哋已經直接咧就駁咗個 WhatsApp 噶啦。咁等同於你哋平時咧電腦版嘅 WhatsApp 嗰度操作，所有嘅內容溝通嘅嘢咧，都會已經喺晒個 database 裏面噶啦。咁我哋咧啱啱整咗個新嘅功能咧，就係可以直接撳收款。咁除咗收款啦，可能出倉入倉啊，甚至跳過去 project 度咧。呢度咧已經有晒咁嘅功能㗎啦。咁當我撳收款啦，咁喺個過程裡面咧就已經進入一個 AI 嘅 mode 㗎啦。咁大概5至10秒之後咧，佢會識別到咧嗰張相嘅一啲嘅內容啦，幫你揀翻入咗落邊個戶口，所收嘅價錢幾多錢，金額幾多，咁啊合約等等嘅相關資料，如果有咧就會喺晒度。咁另外啦，因為呢個係群組啦，咁我唔理清楚邊個客，咁我哋人手揀翻邊個客咧，撳 save 嘅話咧。咁佢就已經幫你咧，直接入咗 system 裏面咧嗰個入帳裏面㗎啦。咁成張單12000蚊 ，debt 同 credit 咧已經入咗落個系統入面㗎啦。除此之外啦，咁我哋 system 咧仲駁咗一個 ERP 嘅 function。咁喺個群組裏面咧，如果你有唔同嘅客、唔同嘅群組咧，你可以咧揀翻呢個群組係 under 於邊個 project 啦、報價單啦、合約啦、邊個客等等嘅相關資料嘅。當你揀咗落邊個 project 嘅時候啦，我哋會自己咧有個文件夾嘅，咁咧多個文件夾裏面咧就會多咗個 WhatsApp 嘅功能，直接將所有咧你同客嘅對話啦、圖片啦、video 啦、溝通嘅記錄啦，都會幫你自動分類入晒落呢個 database 裏面㗎啦，令到你所有嘢咧都唔需要 download 落部電腦度 upload 翻上去，所以咧加咗一個 AI 秘書落你嗰個 system 裏面，就幫助你日常嘅工作。咁個價錢咧都係豐儉由人嘅，我哋最平個起步價咧講緊萬零蚊咧，已經可以開始有個 ERP， 再配合埋一啲 K-Cloud 嘅 WhatsApp 啊等等嘅嘢落去㗎啦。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， 開埋個叮叮鐘仔就可以第一時間收睇我哋嘅新片啦。